土瓜灣大街拖環道，而家準備落去睇下海心廟邊有冇魚釣。有行海心廟，呢條街係貴州街嚟嘅，然之後落去咧，一路落去就見到噶啦，海心廟噶啦。呢個美景街呢度，下邊咧就海心廟啦，嗰邊前邊呢個美光街。土瓜灣道嚟呢度海心廟咧，大約係3分鐘路程度啦。我哋行呢度過。貴州街、聖象小學。下邊碼頭啦，就到啦。呢度係景雲街，呢度碼頭啦，海邊啦，上係九龍城碼頭。再望過去咧就啟德體育館，好似呢邊好適合釣魚喎。嗱，前面有人釣魚啊，行去睇下先。哇，棵樹幾靚喎嚇，仲有人跑步添。嗱，見到有人釣魚啦，而家。呢度啲警告字句啊，警告唔好喺度抽吹海水飼養活海鮮。哦，呢個有樓梯級落去嘅，呢個位置都幾靚啊！駛緊過對面九龍城碼頭。我哋行上少少，睇下有冇人釣魚。嗱，上面就海心廟啦，海心公園啦。嗱，呢度釣魚呢度，睇睇先。上面嗰度海心廟嚟嘅，上面。睇下維港兩岸先嚇，睇下對面先。哇！出邊好多等船喎，出邊。對面係啟德，好多新樓，做體育館。好舒服，海風，涼浸浸啊！環境唔錯呢度。呢度係海心公園呢度，魚尾石啊，見唔見啊？放大少少，嗱呢度係啦。九曲橋，啊呢個人釣魚呢度，過嚟睇下先。涼亭啊，哇！啲風景唔錯呢度。再望望啟德體育館先。好，影下呢個船先。新渡輪，唔知去邊度呢？
好似對面啲人釣魚喎，上邊位置有人釣魚喎，上邊。見呢度有個阿叔去釣魚。好似冇乜魚釣咁啊，老友記。好啦，今日暫時拍到咁多先啦嚇，過嚟先嚟釣魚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各位，拜拜啦，返屋企啦。